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蒸釀豆腐。咁呢個豆腐一盒啦，肉碎150個 gram， 同埋有少少薑嘅。咁豆腐我哋俾少少鹽落啲水度浸佢5分鐘，去一去嗰個豆腥味。醃呢個豬肉，落少少薑蓉，少少鹽。1茶匙嘅糖，大約1茶匙嘅蠔油，燒老抽，咁俾少少水落去。1湯匙嘅生粉，落少少油，我哋咧喺豆腐中間咧挖一個窿，咁挖出嚟嘅豆腐咧可以用嚟滾湯都得嘅。水滾落鑊，大火蒸佢10分鐘。咁我哋俾少少滾油落嗰啲豆腐度。跟住俾多少少豉油，咁唔使煮㗎，擺落去嗰個熱鍋嗰度，等佢熱一熱就得㗎啦。